各位標迷你哋好啊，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。咁啊，豬仔咧就今日介紹第4條片嘅推介啊。咁呢一隻咧就係一隻 Orange Star Modern Skeleton 嘅手錶。咁啊嗱，其實呢隻錶咧成個幾月咧都冇貨翻㗎啦嚇。咁啊，今日咧居然有貨翻到喎，仲要係 Made in Japan 添㗎嚇，日本版嚟嘅。咁呢隻錶咧就係一隻Modern Skeleton， 叫得 Modern Skeleton 梗係透視骨架啦，係咪？咁一隻骷髏透視骨架嘅手錶。咁啊，你見到佢咧9點位置咧就係一個 Open Heart 嘅錶圈啦，睇到裡面嘅擒縱系統嘅。咁啊，另外咧又見到12點位置咧一個 PowerShave 50小時嘅動力儲能顯示喎。咁啊，個動力儲能顯示入邊咧都有一啲睇到一啲齒輪嘅喎，拉近啲俾大家睇先嚇，睇到啲齒輪嘅。跟住咧，而2點位置咧，亦都睇到一啲部件啊、螺絲啊咁樣嘅。咁啊，呢度下面亦都係做咗啲透視效果啦。咁成隻錶咧就係一個透視骨架為主嘅手錶。咁再加上咗一個墨綠色嘅錶盤啊，好正啊！12點位置咧用咗羅馬數目字字釘做咗玫瑰金色嘅電鍍啊，其餘部分咧就做咗銀色嘅字釘。咁啊3點位置咧就有一個 Orange Star 嘅 logo 啦，寫住 Orange Star Automatic。跟住咧6點位置咧就有一個 Small Second 啊，我哋叫小秒針啊，細秒。咁啊隻錶咧有夜光嘅，再加上咗咧塊玻璃好清澈啊，用上咗呢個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啦嚇，咁啊全透視嘅。咁而呢塊藍寶石玻璃錶面點解咁清澈咧？就係因為佢加咗一個防反射嘅塗層啊嚇，咁啊所以變咗咧就好清啊塊玻璃。雖然佢用咗 AR 塗層就冇用到 SAR 嘅，但係都係好清澈㗎。同埋咧東方嘅質量咧，如果你用過嘅錶迷或者今日有啲新嘅錶迷咧選購咗第一隻東方咧，佢見過實物就知道咧佢嘅質感啊、打磨做工啊，一啲都唔馬虎㗎嚇。好啦，睇下個夜光先，我一齊嚟睇下個夜光，照一照燈俾你睇先啊。時分針加埋黑度後面嘅點點咧，個夜光都係好光亮㗎嚇。框住俾大家睇先，哇！個夜光都 OK 喎，以一隻 Jazzcook 錶嚟講啊，個夜光都唔差嘅。好啦，50小時動力儲能啦，你見到用咗線型嘅指針顯示盤，咁呢個線型嘅指針顯示盤咧，都係做咗一啲橫紋喺度啦，有啲紋路喺度嘅個 pattern， 都係做咗一個墨綠色嘅或者藍綠色嘅錶盤啦。好啦，咁啊做咗黑度 index 咧，你見到佢都係做咗拉絲拋光打磨做工啊，好精細嘅個打磨做工。就唔係做咗絲印啊，求其馬虎啊，印喺個字面上面，都係特字嘅字釘。好啦，咁我試下上發條先。咁嗱，呢隻錶咧自動嘅機械機芯啦，採用咗咧呢個 F6 嘅 F44嘅機芯啊嚇。F6 F44嘅機芯咧就係一個東方嘅自家機芯啦 Epson 嘅50小時嘅動力儲能。時間誤差值咧就係正25負15嘅嚇，咁啊對比起呢個精工嘅6R 咧係差唔多㗎嚇，6R15嘅機芯。好啦，咁啊嗱，我哋試下向上轉動啦，上發條。17下度啦，17、18下度咧就上到25小時嘅動力儲能嚇，咁所以咧睇到個機芯咧嗰個敏感度啊，上發條嘅敏感度非常之高噶。不論係手上鏈也好，或者 shake 也好咧，佢嗰個上儲能嗰個 power 咧都係儲得好夠嘅。咁啊，東方嘅機芯咧，嗱我值得一讚嘅咧就係嗱精工嘅錶迷就知道啦。嗱精工除咗佢嘅機芯除咗自己用之外咧，佢都會賣俾其他品牌用喎。例如出面坊間成日話裝 NH 嘅機芯啦，就係一個精工嘅機芯啦。Miyota 機芯同樣都係啦，82係啊、90係啊，佢都會賣俾其他品牌用啊。咁我最欣賞東方嘅地方咧，就係佢 Epson 嘅機芯咧，大部分咧以豬仔所知道咧，都冇賣俾其他人用嘅。咁所以咧喺其他品牌上面咧，呢個佈局咧有動力儲能顯示啦，有呢個 Open Heart 啦，呢個佈局咧甚至乎 Small Second 咧都冇喺其他
日本嘅品牌上面出現得到啊。咁呢個就係佢嘅獨特性，我自己覺得就係。咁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呢塊藍寶石玻璃錶面咧，圓邊嘅位置咧做咗拋光嘅不鏽鋼啊。咁呢個不鏽鋼咧就係做咗316L 嘅不鏽鋼啦。咁啊嗱，都打磨拉絲嘅做工咧都幾好嘅做得。我哋延伸到個錶腳下面睇一睇，咁你見到咧佢依度做咗拉絲嘅打磨啦，跟住有一行咧做咗光身嘅，延伸到側邊部分都做咗拉絲啦。個打磨做工都幾好㗎，老實講，以一隻平價日本錶嚟計，非常之靚仔個打磨做工。好啦，咁錶冠位置擺咗喺3點位置啦，咁啊做咗一個拉推罐嘅嚇，就唔係做咗螺旋式鎖錶冠嘅。咁呢隻錶咧就做咗10個巴嘅防水，100米嘅防水，佢唔係一隻潛水錶啦，咁但係都游得水嘅。好啦，咁啊，亦都係啦，錶腳位置都做咗拉絲同拋光嘅打磨啦，延伸到側邊部分都做咗拉絲嘅不鏽鋼。好啦，錶帶方面咧都幾靚仔㗎嚇，就係咧用咗一條實心嘅不鏽鋼錶帶啦，咁啊做咗拉絲花紋，3行拉絲間咗2行拋光嘅，幾靚㗎！成隻錶嘅做工真係似足一隻貴錶。雖然佢嘅價錢係好親民啊，但係咧做工非常之精細。咁好啦，咁啊錶扣方面我哋睇一睇啦，咁啊有一個 Orange Star 嘅 logo 嘅錶扣啦嚇，咁啊做咗 laser 嘅啫，就冇做到壓衝嘅，呢度少少美中不足啊。好啦，打開之後咧做咗後橋，咁都交足功課，咁啊做咗不鏽鋼嘅後橋拉絲花紋嘅。睇埋個錶底先，嗱錶底咧就好啦，錶底睇一睇啦，錶底咧就做咗一個寫住咗咩啊 Made in Japan 㗎嚇，日本製造嘅嚇，咁啊亦都係寫住咗 Epson 嘅機芯啦 ，F6 嘅機芯啦，跟住咧亦都寫咗呢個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啦，你見到嚇。錶底方面咧，亦都係寫住咗 Stainless Steel 啦，Water Resist 10個巴嘅防水。咁你見到錶底咧個陀位咧都做咗一啲魚鱗紋嘅打磨嘅，而上面咧甲板咧就做咗一啲日內瓦紋嘅打磨，都非常之唔錯啊。雖然咧唔可以話到極致嘅打磨，但係老實講啊，依個價錢做到依個質素啊，非常之滿意。好啦，反翻過嚟俾大家睇下成隻錶先。嗱，呢隻錶咧就係做咗一個墨綠色嘅錶盤啦嚇，玫瑰金色嘅指釘。我係拉翻遠少少個 dial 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呢隻錶咧就係一隻東方星啦。嗱，東方星咧就一定係日本製造㗎啦。而家都好似冇東方星唔係日本製造嘅嚇，東方就有嘅嚇，有分嘅。但係東方星大部分都係日本製造啦。咁咧不論喺個質素上面啦，個性價比值啦，都相當之高㗎嚇。咁好啦，豬仔推介呢隻手錶幾多錢呢？究竟？咁我度一度個 size 先啦，講價錢之前吊下你哋癮先。好啦，個 size 啦，嗱41M 度嘅錶徑啊，12mm 嘅厚度，咁我度出嚟40.8啦，差唔多41M 嘅錶徑。咁啊12.6mm 嘅厚度啦，咁而嗰個 lug to lug 咧就係做咗49嘅。49嘅，咁嗰個錶帶方面咧，個寬度咧度埋俾大家睇先。嗱，佢做咗20點幾嘅錶帶啦，20點嘅錶帶，咁啊落20嘅皮帶都換得到嘅。個墨綠色嘅錶盤啊，藍寶石嘅玻璃錶面 ，F6 嘅機芯。好啦，試下戴上俾大家睇下咩感覺先。嗱，出面咧就應該賣緊4000零蚊啦，係啦。咁個錶迷咧就話咧，前嗰排去咗日本旅行咧都睇到啊。咁大概都係4000零蚊度啦，4000蚊鬆啲啦。咁豬仔推介幾多錢先？一隻日本製造嘅東方星啊 ，Modern Skeleton。咁咧非常非常超值，3598蚊，3598蚊，3600有找2蚊雞嚇。咁豬仔有4隻現貨，咁啊日本製造嘅東方星都係一個好親民嘅價錢啊。老實講，如果呢隻係精工嘅話咧，我同個錶迷講一個 double 都唔止啊，應該係6-7千蚊走唔甩㗎。如果佢用6R 嘅機芯啊，6-7千蚊走唔甩㗎啦。如果要做到 skeleton 嘅話，藍寶AR 塗層 small second， 我估都要5-6千蚊走唔甩㗎啦，真係。咁啊，所以東方咧雖然同精工係同一個老闆啦嚇，咁但係咧佢嘅性價比值真係好高嘅嚇。用過錶迷咧一定係認同豬仔嘅講法嘅。好啦，咁啊豬仔推介3598，咁啊有4隻現貨，嚇。咁啊如果中意嘅錶迷咧就可以喺標題嗰度揾豬仔 WhatsApp 電話啦 ，WhatsApp 俾豬仔就得，打俾豬仔就得嚇。話俾我聽你中意嘅手錶，想喺佐敦店攞定荔枝角店攞。咁啊嗱，中意嘅錶迷咧就唔好猶豫啦，真係，因為咧
真係呢個價錢翻到貨呢個價錢係性價比值相當之高嘅。咁啊，如果中意嘅標迷就盡快揾豬仔啦，記得俾個 like 讚下豬仔。你嘅支持呢，就係豬仔最大嘅動力，去介紹更多好標俾大家，筍標俾大家嘅。如果你未訂閱我 channel 嘅話呢，記得撳埋鐘仔訂閱，好冇啊？因為呢，真係豬仔需要你哋支持嘅。好啦，咁啊，如果中意嘅就可以唔好猶豫啦，真係非常之正啊！呢隻手錶係好啦，咁我哋下集見。最後俾個近鏡大家睇下，由錶帶到嗰個錶扣啊，翻個錶面，非常之正嘅一隻東方星墨綠色或者叫藍綠色嘅錶盤啦嚇，好清好清啊！你見個實物咧真係高級嘢，平價玩出高級感啊，就係呢種感覺啦。咁啊，希望你中意，拜拜。